大家晚上好啊！今晚想同大家分享啲咩菜式呢？簡單啲，一係唔想諗咁多。咁啊喺呢個今晚呢，就想同大家分享呢，就係一個係冬瓜枝竹炆火腩。哇！我就一聽到之後，喂，好嘢嚟喎！咁啊，今日點解會話唔想諗咁多菜式呢？因為呢，我就喺即係呢個燒臘檔呢，咁就買咗啲臨時臨急就買咗啲燒腩翻嚟 ，OK？ 咁啊，好簡單嘅啫嚇。咁嗱，大家就睇下我點整咯喎。咁我而家開咗火燒咗鑊一陣㗎啦。大家仲記唔記得啊？First step 啊，呢個點樣做啊？開火，大火燒鑊，係咪啊？走油又好，煎嘢都好，炒嘢都好，都係呢個步驟噶啦。點解我所有嘅菜式絕大部分都可以做得比餐廳更加好呢？個原因就係因為燒鑊。我係絕對係逢人都見係推介燒鑊㗎，因為呢個係家廚呢可以做到嚇。同餐廳味道比肩嘅唯一嘅法寶啊！好啦，嗱，咁啊燒見煙咯喎，燒完咯喎，跟住又見煙咯喎，咁啊閂細少少火啦嚇，向左手邊閂平均細火，跟住然之後呢，我將啲燒肉落去，咁啊煎一煎先。你中意嘅趕時間就走油，唔中意即係唔使趕時間嘅嚇。就攞落去煎，咁我個人呢，就傾向燒肉呢家嘢呢，係攞落去煎會比較好啲嘅，因為本身佢鹹嘅。咁如果你用大火去走油嘅話呢，就好容易燶嘅，就達唔到你嗰種焦香嘅效果。所以呢，就要開呢個細火就慢慢煎 ，OK？ 咁點解我突然間今日會買火腩呢？其實我自己都識整燒肉嘅，我就諗下，可唔可以整埋燒肉俾大家睇下呢？我心諗唔好整到咁複雜啦，暫時即係簡單啲先啦。咁啊，一睇到燒臘檔有嗰啲平嗰啲即係賣剩蔗嗰啲燒腩仔，咁佢就35蚊一盒，咁我又買咗2盒就3仔嘅嚟食，咁啊有突㗎啦。好啦，嗱，大家見到嘅，我係咪大飯煎嘢呢？係好悠柔噶，係啊！煎嘢嘅第一要訣係乜嘢啊？唔好手多，唔好心急 ，OK？ 哇！而家你睇我啲燒肉幾靚，我就要煎到咁嘅效果啦！哇！呢個仲靚 ，OK？ 即係有陣時候煮嘢食就係咁奇怪嘅。你越係心急，越係即係諗佢想喐下佢啊，手多啊，咁啊即係出事啦！大家睇唔睇到？我翻轉啲燒肉之後，咪煎得好靚啊！咁呢，嗱，呢一個呢就絕對比係專業廚房呢，佢哋嘅走油拉油呢就做得靚好多啦，徹底好多啦。其實之所以炆火腩咁好食呢，就係因為走油嗰下整咗個焦香感出嚟啊！你純粹就咁掟落去呢，即係燒肉就咁掟落去唔好食噶喎，係一定要煎香佢先好食噶喎 ，OK？ 好啦，嗱咁啊，而家趁住佢即係夠火啦，咁啊翻完之後，咁啊介紹下材料啦。材料有啦，薑幾片，蒜頭2粒。嗱，呢個我就切咗啲葱到，我唔好嘥地方啊！切咗啲葱粒、葱花，等間我嚟自點綴嘅影相用嘅啫。屋企就唔使咁整嘅，咁啊跟住葱啦、葱到啦咁啊適量啦，呢度大概2兩葱到，咁啊呢度呢就20蚊嘅枝竹就浸開咗噶啦，去邊度買呢？豆腐鋪一定有得賣 ，OK？ 急凍肉鋪都有得賣嘅 ，OK？ 好啦，嗱講到咁上下，呢燒肉又得啦。夠香咯喎，聞到未啊？嗱，所以我成日話咧，入廚咧係用盡個五官六感嘅。咁我同大家講嘢，我對眼係離開咗對鑊嘅 ，OK？ 但係我用個鼻去聞佢，用隻耳去聽嗰啲聲，就知道佢有幾成啦。OK， 得唔得？大家要記住咯喎，
唔係話一定要火眼金睛，即係金睛火眼咁去盯住佢就係好事。其實反而唔好事會令到你更加心急嘅。你反而做下其他嘢，用耳仔去聽，用個鼻去聞 ，OK 得唔得？好啦，嗱而家咧就燒翻紅隻鑊。嗱，我呢個程序咧，因為咧我要係做到最好啊，咁所以咧大家會睇到我呢個程序咧就同一般家廚都唔一樣嘅，留意下咯喎。估下大家我燒完鑊之後第一件事做乜嘢？白炒冬瓜。OK， 點解要白炒冬瓜呢？個原因呢就係冬瓜呢係要掂過火掂過油呢先至香口嘅，先好食嘅。OK， 好啦，嗱咁樣約略炒一炒就得啦。我攞翻起佢先，大家等等啊！好，閂細個火先。嗱，而家咁樣冬瓜咁樣見一見油就 OK 啦。咁咧嗱，好多嘅即係廚師咧，即係家廚啦，我講下，唔講職業啦。職業有另一種做法。咁咧就佢哋咧通常咧就會咧炒冬瓜之後咧就會放埋先至係放埋嗰啲係果籃落去炒嘅。咁其實呢個程序咧就有啲問題嘅，因為其實幾樣嘅材料咧，佢嗰個熟嗰個程度啊，嗰個過程係唔一樣嘅。咁所以如果你炒咗冬瓜先，然之後落其他料落去咧，有陣時候冬瓜過熟，但係啲味都未出到嚟。但係如果你啲冬瓜唔炒過，佢又唔好食喎，係嘛？即係唔見過油，唔封過油，唔好食嘅喎。咁所以咧就搞咗我而家咁樣出嚟呢個咁嘅呢個咁嘅程序啦。OK， 煎完嗰啲燒肉，攞翻嗰啲燒肉油。跟住然之後，哇正啊 ！OK， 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大家仲記唔記得啊？薑蒜放嘅次序係點啊？薑先定係蒜先啊？梗係薑先啦！知唔知點解薑要爆薑先啊？因為薑可以受火啲。OK， 得唔得？嗱咁啊，呢度少少油得噶啦，唔使多嘅。咁啊，大家見到我先頭都好勁手啊。OK， 好啦，嗱啲薑聞到佢出咗味啦。就唔使完全係炒到佢金香嘅，跟住放埋蒜頭落去啦。好，嗱得啦，跟住放翻啲燒肉落去炒，同時間呢，就放啲呢個係枝竹落去炒。嗱呢個時候呢，點解要咁做呢？係因為枝竹要入味。燒肉要出味，所以就有呢個程序出嚟啦。好，呢個時候放酒。夠晒鑊氣啊！好，嗱呢個時候咧得啦喎，啲燒肉就吸咗酒味啦，枝竹又吸咗酒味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放咩啊？放蠔油。大概咧就放佢呢度有2茶匙多啲啦，2茶匙到啦嚇。咁然之後繼續炒。嗱呢一個咁嘅做法咧，就係可以令到咧呢嘢枝竹冬瓜炆火腩咧，能唔能夠出彩嘅地方啦？因為咁樣嘅蠔油咁樣炒咧，見過火又係好惹味，大家咧基本上都應該知嘅。不過咧有陣時候知還知，點樣組合就另一件事啊！哇，好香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放水咯喎。OK， 嗱唔使調味，記住唔好調味啊！唔好調味啊！淨係落蠔油落去炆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可以再放多啲少少水啦。好，記住啊，直至到呢個 moment，千祈唔好調味
嚇。咁咧嗱，而家我就上鑊蓋，等陣間咧我落冬瓜嘅時候，我就解釋俾大家聽點解唔好調味。OK， 得唔得？嗱，咁我等陣間咧燜冬瓜係幾耐咧？唔係燜冬瓜，係燜咗呢個係火腩係幾耐咧？就5分鐘。嗱，5分鐘計咧就係計你上鑊蓋開始計，即係唔好理佢有冇滾過5分鐘。OK。咁啊等佢出味 ，OK， 咁啊等佢燒肉出味，枝竹吸味 ，OK， 等陣間得嘅時候再同大家開機，同大家分享下。嗱，好啦，鐘響下5分鐘，咁啊啲燒肉就出味啦，枝竹咧就吸晒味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放冬瓜落去。咁啊，搞一搞佢啦，等啲冬瓜掂到啲水啦 ，OK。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繼續上鑊蓋，跟住然之後繼續燜佢5分鐘。嗱，大家記住，直至到呢下 moment 為止都唔好調味，知唔知點解？嗱，之前咧就有朋友仔咧就即係喺 YouTube 嗰度留言，咁我話整苦瓜，喂，唔知道點解，即係點解佢整親苦瓜都係酸嘅咧？我初咧就諗極都唔明啊，咁我就問咗佢好多詳細嘅嘢，我初咧就判定佢會唔會啲醬酸咗咧？咁最後尾個 final 到個結果咧就係應該就唔係啲醬酸啦，係佢調味嘅程序出咗問題。嗱，記住咯，跟住落嚟一個好重要嘅信息，一個好重要嘅技巧認知就係咩咧？大凡炒瓜果，瓜係咩瓜啊？節瓜、冬瓜、苦瓜、乜瓜、蜜瓜千祈唔好炒嘅中途就調味，一定要等到佢上碟炒好啦，上碟之前先調味。因為點解呢？你喺呢個過程裏邊一放鹽嘅話呢，嗰啲瓜就一定酸噶啦，係一定啊！唔信嘅你即刻可以做個實驗噶，做個實驗做咩啊？炒冬瓜或者炒苦瓜炒呢個節瓜，大家試下。你喺炒嘅中途。一落鑊炒個中途，跟住然之後即刻調味，調完味之後先至走去燜佢。我話俾你聽，120%，我保證你一定酸。唔酸嗰個呢，哇！嗰啲瓜唔知係咩異類嚟嘅，咩 DNA 突變啊 ？OK 得唔得？咁所以呢，記住，大凡炒瓜果呢，就一定要留到最後尾調味。呢個係對瓜果喺調味方面嘅要求。咁另外大家都見到㗎，我基本上絕大部分嘅炒餸咧，即係煮嘅餸咧，都係淋到最後尾先調味嘅，包括埋炒菜。咁炒菜又另一個原因，唔好提早落鹽喎。嗱，好多嘅家庭主婦咧，或者係即係家廚咧，佢好中意咧就係炒菜落油嘅時候落埋鹽嘅。其實呢個係唔啱嘅。點解炒菜提早落鹽都係唔啱啊？知唔知點解啊？因為炒菜提早落鹽呢，佢會係令到啲菜呢提早出水嘅。咁我已經講過好多無數遍㗎啦，水係鑊氣嘅天敵，你只要出水一過咗個份量嘅話呢，你呢就一定啲鑊氣就會走晒㗎啦。OK 得唔得？咁所以呢，唔好提前調味。炒菜都係要淋到最後尾先調味。咁大家會問：咦唔係喎？咁係咪即係連豉油啊、蠔油嗰啲都唔落啊？唔係，嗰啲就落得，但係你直接落鹽就唔得。OK， 咁所以大家如果係細心嘅話，會留意到好多時候炒菜呢係分兩段落味嘅。前面就落蠔油，但係都唔調味，到最後尾淋上碟啦，炒好晒啦，我先調味。個原因就係咁解啦。OK 得唔得？炒菜唔可以提前落鹽調味，有佢自己嘅原因。炒瓜果唔可以提前調味，亦都有另外一個獨立嘅原因。OK 得唔得？兩個原因，個結論都係唔可以調味。
直至到炒好咗先至可以調味。OK 得唔得？嗱，少少知識啫嚇，咁同大家分享下。咁我等到佢叮咗夠鐘啦，我先再開機啊。嗱，其實係咪幾咁簡單呢？喂，我咁咁簡單，一樣係做到餐廳嘅味道出嚟嘅喎。OK， 煮餸真係好簡單㗎。你見我幾咁輕鬆係咪？一邊炒一邊同大家講嘢係嘛 ？OK， 得唔得？輕鬆啲，入廚應該係快樂，唔係一種負擔嚟嘅。OK。好啦，又鐘響5分鐘過咗啦，我哋揭咗個蓋睇下點先，檢查下先嚇。咦？嗰啲冬瓜好似仲未得喎嚇，咁可能啲料多過頭啦。咁所以呢，檢查啲冬瓜得唔得呢？檢查佢我俾大家睇下，檢查下冬瓜尾 ，OK。同埋個冬瓜心，冬瓜心呢就睇佢會唔會出現半透明嘅狀態，出現嘅話呢就即係得啦，未得嘅話，即係未出現半透明呢就即係未得。同埋睇個冬瓜尾呢，冬瓜尾呢我哋切得好齊口噶嘛，咁如果佢熟嘅話呢，即係夠身嘅話呢，佢會係呢度係變到好腍嘅，就會唔齊口嘅。OK， 你會見到佢好似就快跌出嚟咁嘅，咁樣呢就即係冬瓜得啦。咁而家好明顯未得啦，咁水又差唔多啦，咁我放多少少水落去啦。到呢個 moment 都唔好手多調味咯，如果唔係啲冬瓜就酸噶咯。好，少少就得噶啦，跟然之後再俾多3分鐘佢啦。呢次3分鐘。咁通常呢，呢度就俾到大家經驗啦，睇住嘅其實我係特登俾大家睇。OK， 點都好啦 ，whatever 啦。咁5至8分鐘就視乎材料嘅份量 ，OK， 就炆冬瓜5至8分鐘就一定得嘅。好啦，咁我再熄機，陣間即係佢鐘響啦，我再同大家分享下。到時就睇下我點樣調味咯喎。記住到呢下 moment 都唔好調味唔係酸㗎。好啦，終於3分鐘響啦，睇下點先。哇，正啱啱好啦。呢啲冬瓜呢，就見到有透，第一眼望落去就已經知道差唔多得啦，因為有半透明狀啦。OK， 好啲水都吸得差唔多啦喎。咁呢個時候呢，我哋就調味啦。調味呢，就以呢個冬瓜嘅重量 ，OK， 再加多少少。咁冬瓜1斤到啦咁所以呢，就落差唔多1斤鹽啦。跟住然之後呢，就適量雞粉啦。跟住然之後呢，就爭啲攞錯添，糖啦。咁都係1斤到啦咁落多少少水先，因為差唔多冇水啦。時刻要睇住個，即係睇住個溫度嘅變化，同埋呢一啲水分嘅變化。OK。咁呢，而家個水呢就上碟就剛剛好嘅，就唔需要即係冬瓜即係冬瓜炆火腩呢就唔需要係打芡嘅，咁由得佢。OK， 咁當然你話喂我唔中意咁樣，咁你可以打芡都得，冇問題嘅，打唔打芡個人要求好跟住然之後最後尾點我講過落咩生抽畫龍點睛。喺邊度落一落嘅時候就喺鑊邊落，因為點解呢？鑊邊夠溫度，掂過辣過嗰啲生抽 ，OK， 好啦，咁得啦，掂晒啦，跟住放晒啲葱落去，一樣啦，放葱落去呢，唔使整到佢全熟點樣一見葱香即刻收火，一聞都有葱香，所以話呢，即係唔單止係我哋隻眼要睇，耳要聽，鼻都要聞OK， 入廚就係咁利用晒雙手，利用晒眼耳口鼻去聽去聞去睇 OK， 好搞掂，熄得火，一個野味好餸飯嘅冬瓜枝竹炆火腩，咁就完成啦 OK， 好咁我就上咗碟先，再同大家做個總結我而家呢，大家見到我隻鑊呢就好奇怪嘅個方位，因為都係嗰句啦，因為地方淺窄。呢隻鑊呢就俾嗰隻中式拐長嗰隻中式鑊呢就頂住，冇計大家請見諒。
即係呢啲咁嘅細節位呢，就大家多多見諒啦。冇辦法，小弟嗰個廚房就真係好細嘅嚇。咁啊，香港人其實無論間屋幾靚呢，個廚房都係好細嘅，就唔同話去喺西方英美咧、歐美加呢。嚇，即係佢哋嗰個廚房就真係好大嘅。我好羨慕啊！真係講真，我呢搬新屋呢，好多時候我第一時間呢係裝修個廚房啊。我好緊張個廚房啊，點解啊？因為呢個係我嘅地頭嚟㗎嘛。OK， 好嗱，跟住放翻啲葱，等陣影靚相啊！咁啊，如果自己食嘅話呢，就唔需要放呢啲葱花㗎啦。OK， 咁啊，我純粹係因為我要影相，所以我先至咩嘅啫，先至係要搞佢嘅啫。好，搞掂。等等啊，等我抹一抹個碟邊先，跟住然之後做總結。好啦，嚟啦！哇，正啊！大家睇下正唔正啊？吸唔吸引先 ？OK， 一個冬瓜炆火腩啦。咁呢，大家有冇發覺即係我嗰啲汁係咪剛剛好㗎？係啊，因為呢個係即係經驗嚟嘅。咁可能咧，大家第一次試做嘅時候咧，就可能執多少少或者少啲，唔緊要嘅。咁啊，自己用慣嘅廚具啊、碗碟啊，你用得多，你自然就可以配合得到噶啦。OK， 得唔得？好啦，嗱，咁啊，我而家就總結一下啦。咁啊，大家睇到嘅，首先咧就係冬瓜嗰部分咧，就唔係一開始就炒嘅。大家見到我成個程序係點啊？先係煎咗啲冬瓜。然之後利用啲冬瓜sorry 啊，講錯嘢，從頭嚟過。第一呢，就係我係點啊？係煎咗啲個燒肉，咁啊逼咗嗰啲燒肉嘅油出嚟，跟住再利用呢個燒肉油去炒冬瓜。炒冬瓜呢，就唔需要落任何嘅配料嘅。OK， 咁點解要炒冬瓜呢？因為冬瓜呢，就佢快熟。咁同埋咧，我需要啲其他嘅材料出味，咁所以我就炒一炒嘅啫，跟住拎翻起佢，然之後用翻原鑊跟住然之後咧就起炒料頭，爆炒料頭咧就起鑊啦，就係枝竹同埋火腩先燜先，咁燜佢嘅作用就係咩啊？枝竹要吸味，火腩要出味 ，OK， 咁啊第三咧。燜咗佢大概5分鐘到啦，跟住然之後就放埋冬瓜落去。咁啊，冬瓜咧要燜幾耐啊？燜5至8分鐘到啦。點樣檢查冬瓜好定唔好啊？半透明狀啦，同埋睇下佢個邊位，即係近個瓜心嗰個位咧有冇溶解嘅現象啦。有溶解嘅現象即係得㗎啦。OK， 得唔得？咁啊，基本上就係呢啲嘅啫。嗱，呢個咧其實好簡單嘅，好簡單嘅餸。你只要喺個街市求其買啲燒腩仔翻嚟，加埋冬瓜。加埋枝竹，咁啊好野味好餸飯㗎啦。OK， 好啦，重中之重啦，記住大凡炒瓜果咧，一定唔可以事先調味，一定要大家都見到啦。我最後尾落調味嘅時候，其實爭嗰幾十秒㗎咋，係咪啊？嗰幾十秒求其我撩勻佢，跟住然之後我就攞上袋擺上碟啦，就食得啦，係咪啊？記住啊，呢個步驟好緊要㗎。咁啊，以後咧大家就唔會再食到會發酸嘅炒瓜果㗎啦，得唔得 ？OK 咁啊，基本上係呢啲啦。煮完嘢梗係食飯啦，拜拜咯喎，拜拜，食飯啦喂。